先捱唔到啦！點啫啊？我哋左右開路。係天地無極，乾坤借法。頂唔住啦先！用我畢生嘅功力同佢鬥過。過嚟啊！天光未啊？仲未啊，師傅！太陽俾雲遮住咗，等唔到天光啦！你等大師走，我引到佢，你唔夠佢鬥噶，我有辦法噶。呢隻啊！黑山老妖，你個契仔都俾我搞掂咗啦，驚到你我唔敢出嚟啊！吓，叫我撞爆你！奇門飛甲出鞘！我嚟啦！哇！走啦！嚇，你來當行咩？哇！師傅，十王，我用你肉體成佛金身，借法十年，送你上天。但係接過太陽，順陽字。咁樣做你會死嘅，師傅。集中啲。師傅，師傅，你點啊？我帶你上去啦。你唔上得去㗎。咁唔通大家死喺呢度咩？大師，如果我翻唔到落嚟，你就將我骨灰中安咗去。小丑姑娘，而家最後關頭靠你。小丑，小丑，估唔到我哋想點樣分開，最後都要走埋一齊。可惜我哋去嘅地方唔啱你。我知道我自己點解要去就得啦。做咩啊？我驚我支持唔住。快送開條帶啊！你會跌死㗎！顧掂你自己先啦！走先啊！喂！
哇，咁高調嚟都冇事嘅。小卓，小卓啊！喂，扶我！做好心啦，做好心啦！小卓，小卓啊！小卓，小卓，小卓啊！唉，可惜你魂魄散咗，唔通做好人都要咁收場？希望你善終有報。十方，小卓，小卓，我以為見你唔到添啊！大愛骨灰中走，我就可以離開呢一度噶啦。哦，喂，你同邊個講嘢啊？得翻條紅帶吓？小卓魂飛魄散啊？散咗啦！我有啲急事，走先啦，第日再見啦。啊，咁巧我哋都有啲急事，後會有期啦。好啊，咁有緣再見啦。起程啦，師傅。十方，你行咁快做咩啊？小卓個骨灰盅唔見咗啊！係咩？小卓，我哋慢慢培養下感情啊！吓！善有善報，偷東西冇好報。啱唔醒起我入咗落個葫蘆度啊！啊！十方！十方！你走到天涯海角，我都揾到你嘅。十方，你帶我去邊啊？哎呀！師傅啊，隻妖怪話咧冇西方極樂嘅喎，實情有冇嘅咧？少廢話，多做事，仲唔扶翻我上嚟？係喎。世界一片茫茫霧，覓到自尋我，千里步，萬誰好？風裏路是我前途，揸家百似刀，風也風，狂發怒，令人皺眉低手，衝入困難路。全憑意志開展我命運路，邁着大步望前。